要嘅部分咧係做一個領導啦，管理啦嚇。環已經做到一個急症室主任咧，已經好唔簡單啦。我覺得我做頭嗰幾年嘅時候咧，我係經常都想辭職嘅。Certainly what Adam's done, it's gone from one of the worst emergency departments to one of the best in the state. 澳洲悉尼係一個充滿個性同埋活力嘅城市，呢度嘅居民由於起初以英格蘭同愛爾蘭裔為主，所以帶住濃厚嘅英倫島國風情。其後嚟自唔同地區嘅移民大量遷移到呢度，繼而令悉尼成為一個多元文化嘅都市。雖然悉尼並唔係澳洲嘅首都，但係擁有繁華同埋舉足輕重嘅地位。喺市內一間具規模嘅醫院急症室裏面，一名中國人主管亦都擔當重要嘅角色。我基本上我主要嘅部分咧係做一個領導啦，管理啦嚇。咁而我嘅部分時間咧，我係會睇病人啦。除咗呢方面，我亦都係有訓練好多嘅一啲嘅專科嘅醫生，因為喺我哋部門其實好多係一個教學嘅醫院，咁其實有醫學生啦。有啲嘅見習醫生啦，咁亦都有護士學生啊。我哋有做一啲嘅研究啊。陳朝發 Adam 30出頭就當上急症室主管嘅要職，管理150個醫生、護士同埋員工，一做就20年，成為歷嚟任職呢個崗位最長嘅主管。而喺佢領導之下，呢間以往被評為劣質管理嘅急症室，更加榮升市內數一數二管理最完善同埋最具效率嘅急症室，大獲好評。同 Adam 共事超過20年嘅 Dr. Peter Grant 見證住急症室嘅轉變。Emergency department was always terribly busy, terribly overcrowded. There were patients in trolleys in corridors. The medical staffing was terribly junior, and morale was very low. But certainly what Adam's done, for the emergency department over 20 years is, it's gone from one of the worst emergency departments to arguably one of the best in the state. 當中 Adam 嘅成就同才幹喺社區內備受肯定。其實喺澳洲呢啲地方咧，我嗰啲高嘅位咧，上到最高嘅位咧，真係中國人係好難。但係我相信同佢做嘢嘅人咧，係會一路會認識到，知道佢係一個做嘢認真，而係真係睇到佢嘅實力，先至俾佢有咁嘅機會升上去咯。始終咧，作為一個華人咧，去管一個大嘅急症室嘅部門咧，係一件唔容易嘅事。但係我覺得 Adam 佢能夠可以處理到呢啲嘅壓力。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佢係好有嗰個排嗰啲優先次序嘅恩賜。對於我嚟講，其實嗰個嘅工作係好廣泛啦嚇，咁我就要安排唔同嘅同事去做唔同嘅崗位。嘅困難咧係處理人際之間嘅問題啦，處理部門與部門之間嘅問題啦，或者係處理部門同埋我哋嘅上司啊，或者係醫管局啊嗰個之間嗰個嘅要處理嘅問題啦。咁嗰啲有時候咧就喺行政上咧其實都幾困難，因為咧就人始終都係即係好多嘅問題出現，咁所以需要好多嘅智慧啦，同埋好多即係大家點樣嚟到係彼此嘅溝通啊咁樣樣。其實我諗佢真係都唔係好容易，因為我哋都係喺澳洲啦，佢係一個華人嘅背景，咁而能夠係喺做一個即係部門嘅主管，係即係尤其佢開始做嘅時候，啱啱係31歲嘅時候開始做主管，真係唔容易。但係即係有時我都好開心嘅，即係睇到譬如有啲報章啊，或者有啲譬如一啲以前嘅病人真係寫去一啲區報度，咁對佢一啲嘅讚賞，或者同事嘅時會可能寫一啲多謝卡啊。Adam 最初為咗改善急症室服務，由上至下進行大改革，包括破除守舊嘅工作文化。Adam 希望員工能夠上下一心，唔分階級，共同協力合作，能夠得到改善，實在係好唔容易。其實喺個隊裏邊，我哋覺得即係每一個人都係咁重要嘅，咁所以每一個人都知道咧，佢哋嗰個崗位係好清晰嘅。咁首先要界定崗位，同埋咧就大家喺嗰個相處上面咧係要彼此嘅尊重咯，即係唔可以話我哋以往一般嘅情況就話醫生係大晒，咁護士係只係輔助嘅啫。咁所以我喺個部門裏邊咧，我哋係冇乜呢個階級嘅觀念嘅，我哋都會彼此嘅尊重。我覺得呢樣好緊要。咁而家呢樣嘢係需要，我覺得係喺嗰個領導層咧係需要嚟到係製造一個咁樣嘅氣氛。
咁呢個係需要幾長嘅時間，因為呢個係一個要扭轉整個嘅工作環境嗰個文化，有啲人係改唔到嘅。咁你點樣嚟到係將佢慢慢嘅帶到入嚟呢一個轉變咧？咁係都需要一段嘅日子咯。急症室主管嘅工作本嚟就已經係既緊張，壓力又非常之大，加上呢個急症室本身存在好多問題，員工士氣又低落，喺嗰個時候接手做主管難度非常高。面對當中無窮嘅考驗 ，Adam 亦都曾經諗過放棄嘅，全靠一個力量支持佢到今日。我覺得我做頭嗰幾年嘅時候咧，我係經常都想辭職嘅。我諗我嘅信仰係幫到我能夠係堅持啦，即係其實喺呢個崗位度做到咁長嘅時間咧，其實好少嘅。啲人有時問我佢話你點樣可以咁耐都承擔呢個職位咧？呢個一個咁高壓力嚇，咁多方面都有要求嘅職位咧。咁我有時都會同佢講，即係呢個係。即係因為我有基督徒，我覺得神係擺喺我呢個崗位裏邊，我能夠係能夠服侍，咁所以係神俾我嘅力量啦。即係有時候都唔係我自己可以承擔得到嚇。有時佢都同我分享話：哇，為我祈禱啊！我咧話壓力好大咁為佢祈禱。即係我發覺佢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話咧，佢會祈禱求上帝俾佢能力，可以應付到呢啲嘅挑戰。就係聖經所講嘅呢位上帝帶領 Adam 由昔日連英文都講得唔好，大學又唔合格嘅貧苦學生，達到今日嘅成就。我其實喺城寨出世嘅，當時我屋企係生活比較貧困啲，咁我爸爸就同媽媽可能喺嗰度咧揾到啲比較平嘅地方住。而家離開城寨之後咧，我就跟咗我嘅嫲，即係我爸爸嘅媽媽一齊住。咁所以其實喺中學嘅時候，即係都係我阿叔啊同我阿嫲咧係幫我哋交學費嘅嚇。當時喺我哋嗰個年代咧，澳洲咧係有一啲特別嘅安排咧，係香港如果你係考得到佢嗰個試嘅時候咧，係可以有免費嘅教育嘅。同埋我都知道咧，澳洲咧係可以一方面讀書一方面做嘢。當時我諗就係我應該係可以半高讀，咁就應該係可以應付得到啦嚇。不過估唔到嘅係 Adam 當初對澳洲嘅英文係聽唔明白、講唔清楚。連上課學習都好困難，走過一段好艱辛嘅日子。返學嘅時候讀書咁，啲同學又唔係好明你講咩。上堂嘅時候咧，好似白痴咁樣，即係一句説話都講唔得到嘅。即係老師問問題，我又有時候都聽都未聽得到啊，就唔好講話發問啦嚇。譬如買嘢咁，你又唔知道食咩喎，咁頭嗰幾日都係主要都係見到嘢指住咁就買啦，又好慳啦，即係買一嚿凍嘅肉咁啊，真係食幾日㗎啦，咁樣就嚇。好多時都行路啦，即係巴士都唔搭㗎啦。其中一樣嘢我自己咧好希望就係揾工啊，即係盡快嘅可以自己可以揾到錢，就可以唔使屋企供啊咁樣。咁變咗咧就都撞板啦，俾人呃過啊，即係叫做咗嘢又唔俾錢你啊咁樣樣。有方面又要讀書啦咁。其實留學生嘅生活都幾苦澀嘅，因為我哋又冇乜朋友，咁亦都冇乜娛樂。因為經濟困迫 ，Adam 抱住破釜沉舟嘅態度積極讀書，結果成績突飛猛進，甚至有足夠嘅分數進入醫科。我嚟嘅時候我都冇諗住會讀醫科，即係唔諗住自己會有嗰個分數讀醫科，只不過係希望讀翻 science 咁樣樣。不過 Adam 當時讀醫嘅心態並唔係全心想做醫生嘅。都冇話自己係咪想做醫生啊？呢啲咁樣嘅抱負，只不過就係當時一諗到讀咩好咧，咁啊梗係讀醫生好啦，係嘛？即係前途又好啊，又有好嘅職業啊，又會社會又有地位啊，咁樣即係咁樣嘅諗法嘅時候，覺得都唔使諗啦，要分數夠咁咪梗係讀嗰科啦嚇。咁當然都會覺得做醫生都好可以幫到人啊。咁但係其實嗰個嘅實際上係咪真係好想濟世為懷嗰個心情咧，我又可能好坦白，就唔係呢個心情嘅當時嚇。Adam 嘅學業成就令到佢自信心大增，亦都非常之自滿。喺呢個時候，佢嘅生活態度開始放鬆。當時我心裏邊心態就係都辛苦咗咁耐啦，最緊要開心啦。即係其實人生都係其實追求嘅嘢都係自己開心咁。而家就係咗大學之後，發覺自己都有定期嘅兼職做啊，都收入都可以自己搞得掂啊。咁所以咧就開始有啲嘅吃喝玩樂啦，即係諗下同啲朋友啊、週末啊、啲夜晚啊咁啊出去玩下啦。就特別係我哋做餐館咧，咁就餐館佬大家都飲食嘅，其實都好苦悶嘅，成日做餐館。所以佢哋放咗工，多數都係
落去打台波啊，有時候去到好夜啦，咁有時候週末又唔單止自己去做嘢啊，咁就有時候大家一齊去玩啊，打下麻雀啊，咁有時開始食煙啊、飲酒啊，咁即係好不規律嘅，變咗咧就真係到醒翻嘅時候，其實真係好攰啊！咁有時讀書都係個心情已經係好似冇以前咁強嘅鬥志啦。我發覺第一學期嘅時候咧，上半學期咧所有科都肥晒，咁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咯。Adam 喺大學1年級上半學期遭遇重大嘅挫敗，因為生活顛倒，健康亦都出現咗問題，情緒低落。佢開始想到自己人生嘅價值。喺情緒上面咧，覺得自己係有啲嘅低落啊，即係冇乜起勁啊，唔知自己想做咩，好似失去咗目標咁樣。諗翻轉頭就係好想得到嗰樣嘢，得到咗咯喎。入到醫科其實已經係即係喺我嘅同班同學裏邊，我係做得最好啦已經。但係得到咗即係好似不外如是咁，好似跟住又點咧咁？突然間好似冇咗個方向啊！下一步點行？好似突然間好迷茫啊咁樣樣。係都問下即係咁，即係人生存嘅價值喺邊度咧咁？喺呢個迷茫低落嘅時刻，一個經歷令到 Adam 對人生有好大嘅醒悟。就係嗰段時間咧，即係有一啲嘅自己有啲比較靜落嚟嘅時間諗嘢啊，咁咧就亦都係有啲嘅基督教嘅朋友啊，有時候都會關心下我啊，亦都問下點啊咁樣樣，即係開始提起我對呢個信仰係有啲嘅興趣咯嚇。其實基督教都唔係以前都接觸過，小學嘅時候讀一啲學校都有基督教，中學嘅時候讀天主教咁其實都認識嘅，但係覺得我唔需要有神啊，即係因為我自己都掂，但係又好似覺得即係都想知多少少啊咁樣。我就有機會就去睇一睇佢哋一啲學生一齊聚會嘅時間佢哋同我係有啲嘅唔同啊，即係其實佢哋讀嗰啲科咧冇我醫科咁好。其實我諗即係佢哋嘅成績亦都冇我咁好，但係咧我就喺佢哋嘅大家嘅溝通啊，同佢哋嘅嗰個嘅相處中，我發覺都係佢哋有一份嘅喜樂同埋一份滿足，我係冇嘅。大概有半年嘅時間啦，咁我就自己都喺度嚟到思索，就係話有冇神嘅存在咧？究竟佢哋所講嗰個耶穌係咪真係真嘅咧？咁我自己都有喺度諗就，如果係真嘅時候咧，我自己喺度祈禱，我就話：如果我睇到神蹟咧，我就相信啦咁樣樣嚇。咁但係咧就等咗好耐都冇神蹟喎。但係咧發覺到咧，慢慢咧，最大嘅神蹟係自己喺裏邊改變緊啊！神喺我裏邊咧嚟到係改變咗我對自己一啲嘅驕傲即係嗰份感覺啊。咁而係願意就係話放低自己啊！即係原來咧我係需要一位比我更加偉大嘅創造者嚟到係介入我嘅生命。即係我係發覺到原來我自己係唔掂，雖然表面掂，但係裏邊唔掂。我就即係接受咗耶穌作為我一個生命嘅主人啦嚇。明白到咧原來耶穌係好愛我啊！可能中國人對愛呢樣嘢唔係比較咁好，咁但係咧就當我讀聖經嘅時候睇到耶穌點樣為我嚟到犧牲，為我死，嗰份嘅愛啊，即係好觸動到我啊！即係令到我覺得耶穌好愛我，即係咁愛我嘅時候，我即係我點樣可以抗拒？之後 Adam 成功完成學業，畢業之後佢就翻去香港喺一間醫院度工作。期間一班醫生嘅工作熱誠，令到佢喺工作上得到好大嘅啟發。喺嗰度有3年嘅時間，就俾我好大嘅學習，真係同一班基督徒嘅醫生同護士咧，佢哋真係對病人好關心，同埋咧係好體貼病人嘅需要。咁喺當中咧，我睇到有幾個嘅醫生咧，佢哋真係有時候放咗工啊，或者甚至週末咧，其實唔使返工，佢哋都去到為咗病人咧嚟到係睇病嘅，即係關心病人嘅需要啊。唔單止關心佢肉體嘅需要，亦都係睇住佢哋心靈嘅需要啊！即係好難得一樣嘢，醫生嗰個工作量已經好多，仲要照顧埋呢啲嘢嘅時候咧，但係佢哋係咁樣付出啊，俾到我係可以話一個嘅榜樣啦嚇。後嚟 Adam 翻去澳洲工作，信仰改變咗佢行醫嘅心態。即係我記得有一次有個撞車嘅30幾歲嘅男人入咗嚟，即係揸啲即係嗰啲貨運車。咁撞到即係腦部出血，咁其實係昏迷不省人事。咁我哋即係幫急救，然後就入咗去深切治療嗰度。咁我就同佢有個即係比較年紀大嘅媽媽，其實佢得佢個仔啊，揾到佢媽媽嚟到之後解釋病情。當時我記得佢媽媽跪咗喺我面前，係咁捉住我腳，係咁
係咁大聲喊，佢話你救我，醫生你救我啦！咁但係咧就唔知道點樣講，真係，即係我只有睇住佢咧，我都同佢一齊喊。即係我相信，即係如果我唔係有基督徒嘅時候，我就可能照辦煮碗啦，或者係即係做咗嘢咁，我就算啦，講咗咁我就繼續做我嘅嘢。咁但係即係喺因為我係基督徒嘅時候，我覺得我係需要係花多少少嘅時間嚟到係讓佢哋得到更深切嘅安慰啦，咁樣嚇。由於 Adam 擅長危機應變，又勇於接受挑戰，所以返到澳洲之後，佢選擇喺急症室工作，當中經歷過唔少危急嘅關頭。有一次我哋喺我哋火車站附近咧，有個石油氣爆炸，咁就即係當中就喺一間嗰啲遊戲機嘅中心裏面咧就爆，咁隔離咗有啲好多 shot 同埋好多嘅病人啊咁樣。咁其中一個病人走到嚟嘅時候，個身仲係着緊火㗎。咁咧就我哋入到嚟要幫佢即係救咗火先至幫佢搶救啊咁樣。幾個鐘頭之後，大家坐翻低嚟到係睇嘅時候，發覺即係我哋喺當中可能搶救咗20幾個即係嚴重嘅病人，但係咧就即係大家嗰個嘅都唔會話好混亂啊，亦都係病人嗰個嘅搶救嘅時間啊，同埋佢哋嘅處理都係好恰當啦。但係最嚴峻嘅一次係發生喺同事嘅身上，令大家頓時手足無措。咁我記得有一次就即係其實都係好難過一件事，就係其中我哋一個同事就揸電單車就喺醫院附近啫，就俾架車撞到。咁入到嚟咧又係即係創傷得好緊要，即係重傷。咁我哋急救咗，但係結果咧就救唔得翻，喺我哋部門度死咗。哇！嗰次真係影響到我哋好緊要，我哋個個都喊，即係根本上其他同工都做唔到嘢情嚇。咁我哋要重新揾過一批嘅人入嚟啊。咁我哋又要將醫院一啲嘅病人唔係咁重嘅病人調去第二間醫院啊。咁變咗我哋可以減輕咗我哋急症室嗰個嘅要求啊。咁差唔多要成24小時嘅時間，我哋先至可以咧係恢復翻我哋一般嘅運作嘅情況。而當 Adam 喺手術室遇到盡咗力都冇辦法醫嘅病症嘅時候，佢就只有向上帝祈禱。咁有時遇到啲好難嘅 case，真係喺度祈禱神啊，點樣可以止血咧？點樣可以停咧？咁即係我搞唔掂喎！依家真係嚇，咁即係睇到即係好多時候就喺嗰啲時候咧，即係就有時候即係神蹟嘅出現啊！有時我都同啲病人講話真係神救咗你，即係我哋都搞唔掂啊！真係。正如眾多醫生嘅觀察一樣 ，Adam 發現好多病症其實係心理影響生理，所以如果要根治嘅話，唯有靠創造人嘅神，先至可以醫治到人嘅心靈。喺心靈上面嘅需要，有時候真係醫唔到，因為好多個病咧，我哋見到咧，有時係唔係肉體嘅需要嘅。譬如我哋見到好多因為飲酒飲到成日即係入嚟醫院肝病啊，或者有啲人用啲嘅毒品啊，用一啲嘅興奮劑啊，以至到佢有時候會打針打到發炎啊，或者係個腦部啊，有時候會受到損毀啊，或者唔同嘅地方啊。咁嗰啲其實你每一次醫咗佢發炎，或者醫咗佢感染，佢下次又再嚟翻，或者今次醫咗個肝病，其實佢下次又嚟翻，因為佢冇解決到飲酒嘅問題啊。咁其實好多嘅食煙嘅問題啊，其實有好多時候咧係喺個心靈裏邊咧，如果能夠解決得到嘅時候咧，嗰啲病咧可能係得到醫治。咁但係我哋發覺咧係最難係醫嗰樣嘢。咁但係咧神係可以介入，可以改變，即係我哋醫生都搞唔掂啦，神就可以改變咯，即係改變佢嘅性格啊，改變佢嗰啲嘅癮啊，改變佢對藥物嘅倚靠啊。而對於一啲冇辦法醫嘅病症，就更加需要呢位賜人生命嘅神去介入。見到一啲病人咧係可能係絕症嘅，好絕望，但係咧佢喺佢垂危嘅時候咧，佢咧係願意信耶穌聽福音啊！發覺到雖然個病係醫唔得好，但係佢哋嗰個嘅喜樂咧係即係真係可以摸得到，可以見得到嘅。同佢未信耶穌嘅時候咧，嗰份嘅愁眉苦臉啊，嗰份嘅擔憂咧係真係兩回事咯。Adam 自己嘅改變亦都係有目共睹噶，佢非常謙厚、平和、友善又冇架子，深得下屬同埋朋友嘅愛戴，同佢以前未信耶穌嗰陣嗰種自滿驕傲嘅態度形成強烈嘅對比。He's very engaging with decisions that need to be made, and he's not a dictator by any means. You know, he often asks opinions and gets people's input. 呢一樣嘢咧，我亦都係覺得係值得我去學習嘅一樣嘢。咁一個能夠
好客觀分析一樣嘢，唔太主觀去堅持自己嘅嗰個意見咧，係呢一個作為一個領袖係好難得嘅一樣嘢。我覺得我最佩服佢咧，就係佢有咁樣嘅地位，有咁今時今日呢一個咁樣嘅 status 咧，但係佢係一個好 humble，好 down to earth 嘅人，好 humble， 呢樣係我最佩服佢。同埋咧，佢係真係將神嘅話付諸行動咯。Yeah, he's just a lovely person to work for, and he has like a lot of integrity. He sort of practices what he preaches. Sometimes when the going's tough, he refers to his religious beliefs, and I'm sure that's where some of his calmness and serenity comes from. He was my guiding light. Adam 嘅成績卓越，甚獲垂青，被邀請晉身醫管局擔任公職。但係相信耶穌之後，佢嘅價值觀都改變咗，樂於喺前線協助病人，所以推遲咗更高薪厚職嘅邀請，繼續留任喺呢個崗位度。嗱，呢個好難得嘅嗰個價值觀，就係話咧，唔再係追求一路步步高升啦。當然就係一路升上去，因為華已經做到一個急症室主任咧，已經好唔簡單噶啦。但係其實即係醫管局其實想佢再上去嘅。雖然 Adam 嘅工作繁忙，環境好緊張，但係佢仍然擁有一個平衡嘅生活。同事、太太同埋仔女都對佢稱讚有加。咁佢最重要嘅秘訣係乜嘢呢？即係俾我嘅觀察當中，我覺得佢最重要嘅就係佢喺無論喺邊個即係崗位上邊，佢都希望係做緊神喜歡嘅嘢。佢喺家庭裏邊咧，佢係一個非常好嘅爸爸啦，當然又係一個好嘅丈夫啦。咁我最大印象佢唔單止係咁，佢而家係一個好孝順嘅人。對外對家庭之餘， Adam 亦都唔忘記留意步入中年之後自己內心嘅需要，佢照顧自己嘅健康。喺我人生下半場嘅時候，我會發覺到我係需要嚟係睇翻我自己嘅需要，運動啊，打下高爾夫球啊，讀一啲嘅課程啊，我係自己有興趣嘅呀。咁我發覺係可以做得到嘅，不過咧就係需要時間分配啦，同埋咧能夠係將嗰啲優先次序擺咗先，咁其他嘅嘢咧就會定位嘅。It's got a very balanced, very rich, very full life. 我諗我會多謝佢咧，係一個好好嘅丈夫啦，即係我諗喺即係佢喺我，而且係我好嘅朋友，喺我一個好嘅良師，佢俾我好多嘅肯定。有時即係做一個全職嘅媽媽時，嗰個自我嗰個價值啊、形象啊，會有時可能唔係好高，會有懷疑。但係即係佢係俾我好多嘅鼓勵。當我有困難，即係我自己又唔開心嘅時候，佢即係真係好有好嘅聆聽者啦。咁同埋我好多謝佢哋，我覺得我係一個好幸福嘅女士，一個好被愛嘅一個妻子。咁而我亦都好想代我嘅仔女多謝佢咯，因為佢真係擺我哋喺佢嘅首位啊！即係當然侍奉神好緊要，係愛神嘅心，但係佢唔會忽略我哋咯。佢真係好願意成為佢哋嘅聆聽者，成為佢哋嘅朋友。即係唔係淨係喺身體上邊啊、物質上邊嘅供應佢哋，而係喺佢哋唔同嘅階段同佢哋一齊行過咯。Adam 喺悉尼呢個精彩嘅都市認識咗主耶穌基督，成為佢精彩人生嘅起點，令到佢嘅心境、工作、家庭同埋生活各方面都能夠做得更好。我哋亦都鼓勵你好似 Adam 一樣，讓耶穌基督引領你嘅人生，亦都讓佢做你心靈嘅醫生。誠意邀請你致電恩語生命熱線，或者上網同我哋聯絡。願神賜福你。